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咁網上面咧有老友記分享啦。咁呢一份持牌手油帳嘅雜檔咧，除咗谷15個巴之外咧，咁就係需要喺入水嘅時候咧係要放3次氣嘅。咁而家做俾大家睇。咁首先咧就一定係扣咗入個嘴先啦。咁啊唔彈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咧就開始谷水入去咯。咁啊睇住呢個錶，咁而家咧就谷到15個巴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喺呢度粒的咧就放氣啦。咁啊放3次氣嘅。呢度咧最緊要放到咧唔好去到0啦啊，因為咧入邊要有水嘅。咁啊，閂咗呢粒的之後咧，再谷起個15個巴啦。谷起咗之後咧，就再放氣啦。好啦，閂翻佢，再谷起個15個巴。咁啊，又再放翻個氣啦。揾隻手擋住啊，唔係啲水會射晒出嚟嘅。閂翻住之後，再谷起15個巴。呢次係最後噶啦。咁啊，呢度15個巴咧之後咧就可以交貨噶啦。而家咧就谷咗15個巴啦。咁啊，首先咧要將呢一條咧咁啊軟喉嘅氣咧放咗佢先啦。咁網上面嘅師兄分享咧，就係只要呢度瀝腎一漏水咧，就即刻肥佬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只要有其中一個接駁口咧有輕微嘅滲漏咧，咁啊滴得好慢嘅話咧，都係可以當合格嘅。但係若果有2道接駁口漏水咧，咁就都係會當肥佬嘅。咁希望咧就幫到大家考試合格啦。拜拜。